而家咧上到依個 ferry， 咁其實咧都幾似天星小輪喎。喂，呢隻好有個性喎，呢隻黑色嘅。係呢度最靚咧就係呢一間啦。呢個地底呢個 path 咧係橫跨5個地鐵站，幾十棟樓咧都可以貫通到嘅。而家我哋已經差唔多到 CN Tower。呢個就係 Rogers Centre， 一個棒球場，亦都係多倫多 Blue Jays 嘅主場。We are traveling 22 kilometers per hour. 而家嚟到咧 CN Tower 上邊嘅旋轉餐廳。我中意呢個地喎，清新啲我覺得。咁我哋有 Montreal 一定要試呢個洋葱湯 ，mussel 個味道幾好喎。呢度可以話係一個全黑嘅環境嚟嘅，所以大家見唔到我咧係好正常嘅。One, two, three. Some say that love don't hurt, but I've got you stuck in my memory. Some say that hearts come first, but they've never known what it's like to be in love at 20 years old. We kiss in the rain till we catch a cold. Some say that love don't hurt, but I want you back, 'cause I've got you stuck in my memory. 失晒我而家。而家都有啲攰啦，已經。梗係啦，你琴日冇乜點瞓。而家去到下晝嘅5點半鐘，酒店一落嚟就聞到有大麻味嘅。好啦，其實而家我哋咧都幾趕嘅。而家我係會咧諗住搭呢個 ferry 過去 Centre Island， 行過去咧 suppose 咧就係2-3分鐘。咁最主要咧就會去呢個 Centre Island， 係由1995年咧有呢個 water test。Exactly water test 咧就係呢一類，其實呢一類係會貴啲嘅。我反而對呢個24小時 hot dog 係有啲期望啊 ！Ferry 就由呢邊過去啦。有阿 Kel 喺度幫手，我係舒服好多嘅。事實上，即係我係起碼佢負責俾錢。其實我哋由酒店行過嚟咧，真係2分鐘，2分鐘時間。都冇。我哋酒店呢度啫嘛，我哋間房都喺呢度。嗱，呢個 ferry 咧最主要係有3個地方嘅，但係其實咧已經個個都係淨係會去 Centre Island 為主嘅啫。每一度地方都會有啲唔同嘅嘢咧，有遊樂場啦，有高爾夫球場啦，有海灘等等咯。有動物睇㗎，有得踩單車，不過而家已經係收工啦嘛6點。收工啦！點解你又咁有力㗎？哇！準備上船。I've been chasing all the things I never had before, all the way down. 而家咧上到呢個 ferry， 咁其實咧都幾似天星小輪喎，講真嗰句。3個咧就已經好攰啦，所以就坐咗喺度。On the horizon, what you see is what you get. A sparkle in a diamond. 哇，舒服晒喎！但係其實只係12分鐘到嘅啫，以我所知。Water test 快好多係咪啊？ I didn't know what I was doing wrong. All the things I going on. Oh, oh. I didn't know it could be that strong. Just let it go and carry on. 呢啲餐廳幾正。因為啱啱交換咗 YouTube channel， 前面呢位仁兄，佢係啲 motor 咯，電單車都唔少人數喎。係咩？幾多人啊？有7000幾個 subscriber 都算係咁咯喎，係啊，都算係咁啊！講真，就係呢個位，
好誇張喎！翻轉頭嗰度，睇唔到龍尾喎，好驚啊！喂我今日大鑊食咗飯喎！㗎真係約咗去呢個 CN Tower 喎。7:3食飯喎。其實而家我翻去都悶悶地嘅，講而家係真嗰句。1個鐘頭啫 ，Stanley Park 咁大。呢個公園係好大嘅，我想講。嚇！ Please walk on the grass， 叫我哋踩上去呢個草地上邊，好好咁 enjoy 呢個環境。呢度咧係可以租到艇仔啦，租到單車啦。單車咧其實係有4個人一齊踩嘅單車，本身真係好想嘅，但係今日實在太趕啦，啲時間冇辦法啦。咁啊有少少遺憾咧，留翻下次嚟多倫多再玩嘅。現在已經係6:25啦。好啦，行到過嚟呢邊咧，其實就到咗咧呢個遊樂場啊！呢個遊樂場咧而家就應該閂咗門啦，冇人玩嘅，完全係。即係呢個遊樂場，我成日覺得做唔做得到嘅咧，即係做唔做得掂嘅咧？我成日懷疑真係蝕錢蝕到暈嘅。冇人咁喎。係啊，嗱呢度有最出名嘅 Beaver Tails， 閂門㗎。睇下有冇動物先。草泥馬喎，仲有啊，咁都俾你見到。喂，佢睇唔到嘢啊，已經。你見唔到佢遮住咗隻眼啊？喂，呢隻好有個性喎，呢隻黑色嘅。係呢度最靚咧，就係呢一間啦，好似谷倉咁啊。哦，喺後邊喎，有篤屎喺嗰度喎。嗰度係廁所嘅地方。哦，係咩？喂，呢邊仲有好多隻喎。哇，係喎。真心大隻喎呢隻。好大隻啊！好大隻喎。好，就係回程嘅時候。勁多人啊！而家超級多人啊！由碼頭要行去呢個 CN Tower， 咁大概咧都要15-16分鐘啊。其實琴晚我哋瞓覺咧真係2個鐘都冇，基本上好似通頂啊。咁所以其實今日係辛苦嘅，第一日嚟講係真係辛苦嘅。希望過2日咧慢慢就 recover 翻啦。響對面咧都會有一個咧叫做 path， 呢個地底呢個 path 咧係橫跨5個地鐵站，幾十棟樓咧都可以貫通到嘅。咁而佢裏邊咧總共嘅長度咧，亦都係世界數一數二之最嘅。咁啊，全長咧差唔多有30公里長，裏邊嘅面積咧達到38萬平方米嘅，咁所以咧都係多倫多數一數二其中一個特點嚟㗎。而家我哋已經差唔多到 CN Tower。而家喺我哋前邊咧，呢個就係 Rogers Centre。咩嚟嘅咧？其實係一個天幕嘅球場，係可以封閉式嘅。咁如果你話唔落雨嗰陣時，佢可以打翻開嘅一個棒球場，亦都係多倫多 Blue Jays 嘅主場嚟嘅，就喺呢邊啦。咁啊，據講咧，喺2005年嗰陣時咧，喂，好似用咗3500萬買翻嚟嘅啫喎。買？係啊，仲要喺個 downtown CN Tower 隔離。咁而家值幾多錢咧？而家喺我後邊咧，係見到有12列火車。係公開俾大家咧喺度影相嘅。頭先亦都會見到有啲人影緊婚紗相啦。嗱，喺出邊係免費，裏邊嘅Museum咧係要俾錢入去嘅。其實呢個火車軌係真係有火車嘅，只係咧你要入呢個火車嘅Museum咧，其實俾錢咧係可以坐呢一條路軌嘅。對面咧就已經係 CN Tower 啦。咁而家我哋上去食飯啦，其實已經遲大到啦，唔知佢哋俾唔俾我哋入。估唔到啊 ！CN Tower 要 security check， 究竟點解咧？我就知 New York 嗰度有好多 tower 咧，有好多人自殺。唔係佢驚有嘢掉落去嗰啲咯，我估啊，即係我自己估。咁我一個水樽都可以掟到落去咯。唔知點解啊，係啊。You are the one that I will call when I'm drunk. 其實有幾高咧？總共係有553米。
the broken house that I built. You took me in with open arms and I still 佢哋話只係用好短時間就可以上到去啦。 CN Tower. We are traveling 22 kilometers per hour. Some say that love don't hurt, but I've got you stuck in my memory. Some say that hearts come first, but they've never known what it's like to be in love at 20 years old. We kiss in the rain. 喂，呢邊咧就可以望到所有嘅景色啦，係非常之靚嘅，正。好攰啊！頭先喺個船度瞓咗覺。係啊，你攰唔攰啊？ Yes，但係而家 am exciting。 yeah，我好 excited，因為個 floor 係 moving while we eat。 Christy， 你有咩 feeling 啊？ I'm scared the window will break and we will fall down。而家嚟到咧 CN Tower 上邊嘅旋轉餐廳，咁而家你見到咧側邊呢個環境咧係不停咁轉變嘅，咁啊據講咧60分鐘咧就係轉一次嘅，咁都係幾似澳門嘅旅遊塔咁啦。咁但係呢個環境就你可以睇晒成個多倫多嘅景色咯。咁就可以喺度食一餐飯，出邊仲有少少嘅陽光，咁我哋而家望出去都係好清楚嘅。咁一陣我哋食下咧就會變咗做夜晚㗎啦。咁對佢哋嚟講係一個非常之正、非常之難忘嘅。頭先佢上到嚟咧非常之興奮，我覺得咧其實 CN Tower 咧就應該要值得上嚟試一試嘅。講真，即係上嚟食一餐飯其實就唔係想象中咁貴啊。呢度就咁嘅。其實就有 minimum charge 嘅，其實等於計埋個入場費嘅。咁喺度 enjoy 下咯，個風景喺呢度都幾靚啊！佢哋有 soup 啦，跟住咧就係有一個中意食沙律啦，跟住叫 cheese， 再加個呢一個 spaghetti 啦，跟住兩個都愛新地，揀晒啦佢哋已經。咦，咁即係 kids menu 都唔係好貴啊，都算係。咁 kids menu 就40蚊啫，都 OK 啊，40蚊嚟講我自己覺得。咁如果大人咁有啲咩食咧？上到嚟咧，你 at least 你點都要買個 2 course 㗎啦。咁啊，即係一個 appetizer 加一個 main 啦。咁3個 course 嘅話就有 appetizer main 同呢個 dessert 咯。咁就係90蚊同75蚊嘅分別啦。咁而家喺呢一個位置咧，其實望出去啲風景咧，真係幾正嘅，可以360度去望晒成個多倫多市中心嘅景色。而家大家望出去咧，就係呢個多倫多嘅景色啊！而家見到 LED 燈嘅位置咧，就係 Yonge Dundas Square 啦。喺旁邊咧就係 Eden Centre 同埋新舊市政廳。而再望翻呢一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集所介紹嘅 Chinatown 洋葱湯。咁另外阿 Q 太咧就係嗌咗呢一個 mussels。佢刻意咧炸咗個洋葱嚟到咧，先至係淋啲湯俾你睇嘅。係我好中意飲洋葱湯嘅，但係最正嘅洋葱湯咧，將會喺呢個 Montreal 或者係橋北。但係呢個洋葱湯咧，比我哋平時嘅洋葱湯有啲唔同，即係平時嗰啲係濁啲嘅，呢個係清澈啲嘅。咁我中意呢個都要清新啲，我覺得。咁我哋去 Montreal 一定要試呢個洋葱湯。另外呢個 mussel 個味道幾好喎，幾鮮喎，我自己覺得。係啊。今次嘅晚餐咧，除咗嗌呢個洋葱湯同 mussels 之外咧，我哋主菜方面係嗌咗呢個帶骨嘅豬扒同埋呢個 dry age 嘅牛扒。食飽飽之後咧，直接落去下邊呢一層就係呢個觀景台嚟嘅。食完飯係可以咧落翻嚟呢一度咧，就去睇下出邊嘅風景嘅。而家呢度可以話係一個全黑嘅環境嚟嘅，所以大家見唔到我咧係好正常嘅。但係你可以見到出邊嘅風景。通常呢啲環境咧，老實講，都係自己娛樂、自己去享受下最好㗎啦。因為真係影出嚟咧係比較困難啲嘅。呢一度咧就係由 CN Tower 落翻嚟之後咧，可以望到出邊咧嘅景色嘅。
呢度係望翻過去單灘嘅景色。喂，點解仲有咁多人開 OT 嘅？琴日11點咧就玩到去，其實都係11點啦，而家差唔多。24 hours 啊！係啊，24小時好似咧冇瞓過覺嘅。而家我哋真係需要翻去酒店啦。今次嘅分享咧，其實都已經好多嘢。我今日遇到好多嘢，我好似唔知自己去咗邊咁啊！生活上邊嘅相片啦，一啲分享啦，都會放到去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啊。咁大家記得咧就 follow 翻。好啦，頭先諗住咧同大家咧拍埋最後一條咧就 say bye bye 啦。今日都好攰啊，諗住翻去酒店慢慢唞一陣先嘅。而家發現咗咧，原來其中一個咧，今日我哋去漏咗一個地點，就係喺我前邊嘅 Scotiabank 嘅 Arena。喺日頭有日頭靚，夜晚黑咧色彩繽紛喎。而家喺我背後咧 Scotiabank Arena 咧係3個球隊嘅主場，係3種不同運動嘅主場球隊嘅使用嘅場地嚟嘅，就係有呢個 NBA 啦、冰上曲棍球啦，同埋呢個網棍球。喺呢個 Maple Leaf 啦，呢個 Rock 啦，同埋呢個大家非常之出名嘅 Toronto Raptors。咁啊，大家都知道啦 ，NBA 當中咧，大部分都係美國隊嘅。咁唯一一隊咧，加拿大隊咧，就係多倫多速龍，或者叫做多倫多暴龍啦。咁啊，今日咧，我哋都嚟到呢一度，同大家咧介紹埋最後呢一個地點。呢個就係冰上曲棍球球隊嘅主場。媽媽係話，如果我哋瞓覺，佢哋會 start moving。連呢個最後呢個景點都介紹埋啦。咁啊真係非常之攰，而家就準備翻酒店就沖涼瞓覺。聽日咧下一個行程咧將會去到 Niagara Falls 嘅。嗱，今日咧嘅內容啊非常之豐富啊！如果大家感受得到嘅話咧，最緊要就俾個 like 啦，記得 comment 留言，記得 share 俾你朋友聽。哇，原來東岸啊多倫多原來咁多好嘢玩喎！咁啊記得咧大家一定要 follow 翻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啦，最新嘅相片、最新嘅消息咧將會喺嗰度咧同大家一齊分享啦。係咁先啦，拜拜。This city of mine, it never gets me down. City of mine, how I love this city. 多謝收睇加東道主旅遊系列啦！最希望帶俾大家咧旅遊嘅體驗同歡樂之外咧，亦都係希望帶俾大家更加多養分嘅內容啊！每一條影片都係用盡心思製作，你哋每一個 like 啦、留言啦、分享咧，都係最大嘅動力，亦都可以幫助到呢條影片俾更加多人認識，亦都鼓勵你哋成為頻道嘅會員啊！支持繼續製作，最後記得訂閱以及 follow 我嘅 IG 同 Facebook 啊！下集再見。 Now you are welcome any moment. Yeah, yeah. City of mine, how I love this city of mine. It never gets me down. City of mine. 喂，開多店真係24小時喎。Still open。冇呃我喎，哇，好係吸引喎，真係唔係講笑。It never gets me down.